大家好啊！咁啊，由呢條片開始啦，我哋就會開始 Chapter Four 噶啦。咁啊，Chapter One 同 Chapter Three 咧，好多都係中學 bio 嘅嘢。咁啊，延伸少少啦。因為 Chapter Two 咧，好多都係中學 Chem 嘅嘢咁樣。咁但係去到 Chapter Four 開始咧，就偏離中學嘅嘢咧，越嚟越遠嘅啦。你哋會見到係大量新嘅知識啦，即係新嘅生字啦。咁所以咧就會困難好多嘅，比起之前嗰啲。咁喺學 Chapter Four 之前咧，亦都鼓勵大家係確保自己係真係識晒 Chapter One 至 Chapter Three 嘅嘢先啦。咁可以去翻個 home page 嗰度睇啦，因為咧啲嘢都係環環相扣，一層一層咁樣去疊加上去嘅。咁如果中間有啲嘢係唔識嘅話咧，咁就會對你之後嘅學習會造成一啲困難嘅。呢一條片咧，我會講4.1啦，咁基本上係一個簡介，咁會比較短嘅。咁然之後咧，去到4.2咧就會詳盡啲啦。去到4.3咧就會非常之詳細，好多細節，咁大家會覺得好亂嘅。4.2同埋4.3咧係大家吸收咗大量嘅內容之後咧，會有啲亂。咁我哋咧就會喺4.4咧就做一個整理嘅。然之後咧4.5同埋4.6咧就會非常之簡短嘅，因為咧佢哋其實係另一個 chapter 嚟嘅，即係之後會有一個 chapter 講 muscle 啦，又會有另一個 chapter 係講 nerve 嘅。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哋就簡略帶一帶就算啦。4.1咧其實可以一句講完嘅，就係我哋身體入邊有4種 tissue，嗰4種 tissue 咧就分別係 nervous tissue 啦，跟住epithelial tissue、muscle tissue 同埋 connective tissue，跟住有啲例子。好，咁啊講完啦。然之後咧就俾你睇個 table 啦，咁識字啦，自己睇啦。然之後咧就逐樣 tissue 就講一次咯。咁逐樣 tissue 講一次咧，就即係咧其實成份 chapter four 咧一次過懟晒俾你。咁可能你嗰個 lecture 就2個鐘或者3個鐘咁樣，跟住一下懟晒俾你。好，跟住咁就完啦，咁就有一堂噶啦。即係咁樣上堂法，你哋就梗係覺得好辛苦啦。然之後咧係啲嘢係就咁飛完一集 PowerPoint 之後咧唔入腦嘅，跟住咧就去到考試，跟住就或者 midterm 啦，即係跟住之後咧就一突然間要讀啦，你再攞翻個 PowerPoint 出嚟咧，你又唔知自己睇過啲乜嘢嘅。咁而家咧我哋就係講下咧點樣去處理呢種問題。咁我哋翻返呢個 table 先，我哋咧要理解呢啲知識背後嗰個結構係點樣樣。咁我哋全身咧所有嘅 tissue 咧就分為呢4種啦。咁而咧我哋就排除咗一啲咧基本上唔會點撈亂嘅內容啦。咁就係咧 muscle，咁邊一嚿係肌肉，邊嚿唔係肌肉咧？其實就好清楚嘅，因為咧佢係有一堆都幾明確嘅特徵嘅。咁你唔係點會撈亂嘅？咁而咧 nervous tissue 亦都係一樣。咁佢係有啲好明確嘅特徵嘅。咁我哋之後學到嗰兩課嘅時候咧，咁大家會了解多啲啦。基本上咧，唔係好容易令你混亂嘅。咁你如果你 PowerPoint 有集 point form 嘅話咧，你啃咗佢其實唔大困擾嘅。而真正最令大家困擾嘅咧，就係 epithelia 同埋 connective tissue 呢兩個，特別係 connective tissue，因為咧佢係涉及咗好多種類型，而嗰啲唔同類型嘅 cell 咧，其實之間個分別係好大嘅。咁點解佢哋會 group 埋一類咧？咁跟住咧，亦都會有啲會混亂啦。咁幾時係 epithelia，幾時係 connective tissue 啦？咁其中一個分辨嘅標準咧，就係咧嗰啲 cell 之間其實係 pack 得好密實、好整齊啊，定係中間係好多空間嘅，好多虛位去填其他嘢落去嘅。咁如果咧佢係 pack 得好整齊嘅話咧，咁就好密實嘅，中間冇乜罅嘅。咁嗰個咧就係 epithelial tissue 啦，即係上皮組織。咁如果調翻轉，佢中間好似好多窿窿罅罅嘅，好似好多窿可以填一啲物質落去嘅，咁嘅話咧，佢就係 connective tissue。咁我而家咧就會同大家 go through 一次咧，即係 epithelial tissue 同 connective tissue 啦，佢分別一啲特徵啦。我會碌落去下面 notes 嘅後啲嘅部分嘅。咁咧就 epithelial tissue 先啦。咁我哋咧就可以見到咧，我哋睇啲圖先啦。嗱，大概係咁樣樣嘅。你會見到咧，佢 pack 得好密實嘅，即係一個 cell 貼住下一個 cell 咁樣樣嘅。就算可能係單層或者係分多幾層都好啦。咁基本上啲 cell 咧都係一個派一個，一個派一個嘅。咁中間係冇乜空位嘅。然之後咧，我哋再睇 connective tissue 咧，咁咪碌落去啦。咁咧就未到，係啦。咁咧就會有個 concept 咧，就係叫做
extracellular materials，即係咧喺個細胞以外嘅。咁我哋就會見到呢度咧有個 cell membrane 啦。咁個 cell membrane 咧外面咧就好多嘢喺度嘅。咁呢啲係咩嚟嘅咧？我哋之後教到嘅時候就會再講啦。咁佢就會係可以係好多唔同嘅嘢嘅，因為佢出面填嘅嘢唔同咧，佢就會有好多種唔同嘅 connective tissue 嘅。咁跟住咧就我哋如果去睇翻個嗱有咁多唔同款啦，咁你見到就真係好多款啦。咁我哋翻返去呢個 table，咁所以最緊要咧就係依兩格，最緊要係依兩格。咁其他嗰啲 function 咧，muscle 同埋 nerve 咧就有明確嘅功能啦，咁就比較簡單嘅。咁而咧呢堆咧呢兩格咧，其實佢哋係講緊好多種唔同嘅 tissue 各自嘅功能，係一啲例子嚟嘅。咁所以呢度咧，你譬如見到你cover body surface 咁其實係講緊皮膚啦。咁譬如呢啲like cavity 咁樣，咁譬如係我哋個口腔入邊啦，或者我哋條腸入邊啦，即係嗰個 surface 啦，咁或者係啲 glands 啦咁樣，咁其實係啲唔同類嘅嘢嚟嘅。不過佢哋都歸咗入去，因為佢哋滿足咗呢一格嘅定義，所以咧就歸咗落去同一類 tissue 嗰度，跟住咧就將佢哋嘅 function 咧就炒埋一碟，但係佢哋之間咧其實未必有關係嘅，可能有亦都可能冇啦。咁去到 connective tissue 嘅呢一格咧，就更加大鑊，因為咧佢係更加多唔同款，跟住就炒埋一碟。咁譬如呢一度有咩 function 咧？咁其實佢各自係講緊唔同嘅嘢嘅。咁如果我哋碌翻落去睇嘅話咧，譬如呢一堆 cell，呢一堆 tissue 咁樣，其實咧佢哋全部都唔同嘅。譬如 bones 骨係 connective tissue，血又係，軟骨又係。咁你皮下脂肪又係，咁佢哋之間咧其實係嗰個功能上嘅共通點其實唔係咁多嘅啫。所以咧個表嘅呢一格咧，大家千祈唔好死背，因為你死背係冇意思嘅，佢根本就係炒埋一碟。咁呢一格攞嚟做乜嘢嘅咧？就係當佢講咗某一種 function 嘅時候，你諗唔諗得起其實佢講緊嘅係邊一種具體嘅 connective tissue？咁你而家可能係諗唔起啦，因為你後面嗰啲嘢未學啊嘛。咁你學完之後咧，你再睇翻份 note 嘅時候咧，好大機會唔係你第一次睇啊嘛。你而家睇緊我呢條片，或者你而家睇緊呢份 note，好大機會係你過幾日 midterm 啊嘛，或者過幾日 final 啊嘛。咁你就應該係學咗後面啲嘢噶啦嘛。咁所以呢度咧係一啲例子嚟，令你諗翻起佢講緊邊一種 connective tissue 係咁樣用嘅個 table，就唔係話整個 table 見 table 我背啦，啃咗佢，唔係咁嘅個 logic。而至於咧去到個表嘅最後一行咧，咁就睇下你個 course 咧老師俾你嗰份 notes 佢有冇呢一行啦。咁有嘅話咧，你就可能睇一睇啦；冇嘅話你就唔好理佢啦。咁佢呢度咧就係講咧我哋個 embryo 咧個胚胎發育嘅時候咧，喺好早期嘅時候佢係會分咗三層嘅。咁咧嗰三層 cell 咧就係會形成咗唔同嘅 tissue 啦。其中咧所有嘅 nerve tissue 咧都係嚟自最外層嘅，咁啊叫外胚層啦 ectoderm。咁而咧所有嘅 connective tissue 同埋 muscle tissue 咧都係嚟自中間嗰層嘅，咁啊叫做 mesoderm，咁啊中胚層。咁而咧 epithelial tissue 咧就怪雞啲嘅，咁啊其實每一層咧都係會形成，都有機會形成 epithelial tissue 嘅。咁啊，依堆字咧，大家得個知字就算噶啦。咁你可以睇一睇咧，我哋而家係 Chapter 4啦。咁但係如果佢翻去 textbook 咧，真係好詳細咁解呢堆嘢咧，係去到第28課嘅，所以係好後期嘅。如果大家咧真係好有興趣去尋根究底咧，你又有足夠嘅時間，即係簡單嚟講，你好似我咁啦。咁嘅話咧，你係可以睇一睇呢一版嘅。咁啊，睇下啲圖啦。咁嗰三層咧，我唔逐個讀啦。咁啊，嗰三層咧就係講緊咧呢度未到住呢度係啦。咁咧就你會見到咧，就佢會分咗三層嘅。咁就係呢度三層啦。咁啊，就三隻 cell 啦。咁樣呢一度，咁就係咁樣嚟嘅。咁所以咧頭兩行咧就有少少似傳統嘅一啲分類學啦。咁第一層咧 structure 啊嘛，就係用一個 anatomy 嘅角度啦，解剖佢嘅角度。你劏開一個人啦，即係如果你讀醫科嘅話，你有個屍體俾你劏噶嘛，咁你劏咗佢咁，跟住之後咧就去觀察啦。咁啊，你見啲咩 structure 咧咁樣樣？
咁而咧第二行咧 function 咧就係有一個 physiology 啦，生理學嘅角度就係咁，就唔係講緊條死屍你劏咗佢會見到啲乜嘢啦，係嗰個人佢未死嘅時候嗰啲嘢係做緊乜嘢，嗰啲 tissue 做緊乜嘢，成個人體點樣運作嘅。咁最後咧呢一層咧就係會比較似咧我哋而家嗰啲分類學啦，即係嗰啲 classification 啊，即係我哋就問嗰個 tissue 佢係邊度嚟嘅，佢由啲乜嘢發育而成嘅，咁就係呢幾個 logic 啦。咁大家之後讀後面嘅課題嘅時候咧，我都會一路咧按翻呢啲角度去話俾你聽個 logic 喺邊度嘅，咁你就會理解得透徹啲啦。好多同學進入大專之後咧，先發現自己面臨嘅挑戰遠超想像。大學嘅教學模式同中學好唔同啦。上堂嘅時候，可能個老師就對住一版，成版都係 keywords 嘅 PowerPoint，跟住飛來飛去。咁你上完成堂咧，都唔知自己睇到啲乜嘢。大家咧都會懷念中學嘅時候嗰種簡單容易明白嘅筆記同埋講解。如果頭先所講嘅都係你嘅困擾嘅話咧，我相信我幫到你。教咗10幾年 bio，我比較容易知道你有啲咩明，有啲咩唔明，亦都知道咧點樣講你先至會明。我亦都清楚一個老師出卷嘅時候，究竟個腦諗緊乜嘢，究竟邊啲先應該係要考嘅重點。大學救生艇就係一系列嘅影片去幫大家渡過呢個難關。咁如果大家咧想攞埋個筆記去用嘅話咧，咁就下面有條 link 嘅，咁啊大家可以入翻去填翻嗰條 link 啦，咁咧就可以用到啲筆記噶啦。喺 Life Science 方面，如果大家有好深入或者好緊急嘅需要嘅話咧，咁我都可以 WhatsApp 同我聯絡嘅，咁我哋可以傾一傾點樣幫到你。